去 LA 旅行。咁我就嗰陣時我未住 LA 嘅，我未搬過去。咁我就同我個 ex 一齊去旅行咁樣。咁我哋住 motel 啦。咁 motel 咧，咁其實喺 LA 咧有好多，即係其實好雜嘅。即係 motel 嗰附近咧係好多墨西哥人咧係好雜嘅。墨西哥人係咪？佢哋成日都搶劫啊！係啊，成日有好多兇殺案喺嗰個區發生嘅。電影都睇得多呢啲。Mexican 牛仔啊！係冇錯。跟住咧？跟住咧我哋就有一晚咧，我哋就喺度睇電視咁樣。咁睇電視咧就啱啱報緊新聞，就喺度話嗰晚啦，喺我哋屋企唔係我哋個 motel 附近咧有兇殺案發生喎，motel murder 喎，motel murder 喎。跟住我哋已經怯就喺嗰度嘅 motel 啦。即係我另外一間 motel，但係都好近嘅啫。咁我哋已經好怯啦，就喺度 motel murder 喎咁樣。跟住咧一睇下，突然間個窗咧聽到角角角咁樣嘅聲喎，有人敲窗喎，好似指甲敲玻璃。但係個新聞都未播完啊，佢門口就喺個窗邊已經敲緊。啱啱播完咋，係啱播完，跟住另一秒喺右邊就傳嚟角咁樣嘅喎。跟住咧？跟住咁我就好驚啦，即係我就咁點算啊？我叫佢，喂，你過去睇下咩事啦咁樣。咁我驚啊嘛，所以咪叫佢過去。點知佢仲驚過我喎？佢就唔肯過去，佢話唔好啦。咁我如果真係有嘢咁點算啊？唔怪之男人短命嘅女人咧，繼續。跟住我就喂，咁我過去啦，你咁細膽嘅咁樣。咁我諗住過去。唔怪之後來你飛佢啦，繼續。跟住佢就扯住我啦喎，佢話喂啊唔好啦咁樣喎。跟住我話點解啫？而家我開又唔係你開咁樣。跟住咧佢就話如果有嘢啊，咁佢咪真係會撲埋嚟咯。咁我話我開咗個窗簾啫嘛，個窗都冇開，佢點撲入嚟啫？佢話好難講噶嘛咁樣。跟住咧就捉住我唔肯俾我去開呢個窗簾嚟睇下咩事啊。跟住最尾咧我哋就唯有打電話俾 secure， 有人敲我哋啊！你上嚟咧咁樣。跟住咧一路等緊個 secure 上嚟嘅時候，你一路不停角。我以為個 secure 接電話，喂，我敲緊啊！其實我同你哋玩下啫，咁佢嘅嗰個 secure 一路等緊佢上嚟咧，一路都聽到角，個次次都係3下喎，好有節奏㗎。咁等到個 secure 上到嚟，個 secure 咧就係嗰啲好灰嗰啲好大隻嗰啲男人咧，咁即係好有男子氣概嗰啲。跟住佢入到嚟就喺度話，我哋冇聽都冇事㗎喎，行2步入嚟一手扯開咗個窗簾，嗱你睇冇事嘅，跟住佢就走咗，跟住全晚就冇再角過啦。咁係咩事咧？到底唔知啊。邊度有趣先？跟住唔係邊個位有趣？最有趣係，我覺得如果有得發展有趣。我覺得最有趣嘅係我個 ex 唔俾我，即係佢仲細膽過我啦。你早啲講嘛，呢個位早啲有趣。我頭先呢個位笑多啲啊嘛，真係。聽下電話。